你有幾耐冇打套拳？上次打套拳又係幾時啊？你而家打緊套拳嘛？係咩流派嘅？係咩手法嘅？今日你打咗套拳未？去打套拳啦！去打一套唔需要人哋評價你嘅套拳，去你應該去嘅地方打套拳，同你嘅屋企人、朋友、兄弟姊妹講，你打緊套拳，唔使驚，大膽咁打，佢有佢嘅睇法，你有你嘅打法。